要咗，話好啦算啦。咁都要你嘅，好啦算啦。啱啊！我平時翻學都可以幫你整嗰兩架。廣州新界都有你嘅地盤嘅，但係隻新界搞唔掂。我知係有。喂，Go break！你遲啲12號正啊，12號。我想講就12號，係喎，我簽嘛，你簽。係咪㗎？邊個先可以？老闆，我係聽晚10點啊，會人入。聽日10點。聽日10點好啦，好關係。我以為我先幫你10點。哇，9到10咩？哎呀！哇，14比14咁自己。真係正冇手啊！嗱，呢下真係朋友嚟。8秒進攻，5秒。哇！有人跌低咗，唔知咩事。喂，出聲啦，球證，唔好扮下。喂，下次唔好整啦，有啲佢哋有個建築嘅進路橋，避中指，壓制，好勁啊！我聽人ISO 打俾12號啫，ISO 出嚟打。好多先生。冇話你有問題，我為睇3球啦，而家你有咩事先咁針對性？講起咁大聲，原來嗰啲你係咪？哦，原來唔係啞嘅。佢話針起晒頭先 push 上。我就諗翻佢。唔會用手。我會即係佢嚟寫因為其實係起手。嚟啊嘛，咁佢俾人感覺黐撚線嘅。佢唔會，你隻手都冇架成日。同埋你
個位你未必睇到㗎，正常睇線位嗰個位唔係好大。哎呀，炒緊！你好啊，希宇！哇 ，N 得都教女子嘅。哦，係啊。射好射好！好難嘅，好難不嬲都有。唔係啊，停咗啦。我做嗰陣時有啊。係啊，之後停咗。掂喎你。真係好靚，三分又有，真係好掂。喂入，阿生，好勁啊！你哋。喂，走啦走。哎呀，叉燒食唔到啊！你呢下級底真係好靚。哇！呢個都快啊，1號。速度1號，速度唔差喎。因為打法都係打好正。就掟人燒個體能，但係 ISO 嗰兩隻要收半隻啦，入邊嗰隻唔好俾過啊，過完之後要後邊嗰兩隻冇到啊。係啦，12冇到啦，後邊。8秒進攻。22又唔係12，寧願放中途啊。哦，good pass。係，可以。一次。